我幫你準備嘅，我幫你準備緊嘅。冇錯，我係接受咗呢個冰桶挑戰嘅。為咗唔好浪費啲水咧，我喺我洗頭嘅時候咧去做呢一件事嘅。我就俾咗5個朋友仔去挑戰。第一個係江若琳，仲有衛詩雅，跟住唐貝斯，我嘅髮型師 Lobo，仲有我嘅同事 Bonnie。咁我而家要接受挑戰啦。咁不過大家記得，你哋接受挑戰嘅時候咧，除咗捐款俾我喺文字裏面寫嘅機構咧，如果你哋身邊有啲人，無論你哋識或者唔識，係需要幫忙嘅時候咧，你哋都可以將你哋嘅愛去俾佢哋嘅。好啦，我要接受挑戰啦！跟住嚟咧，我要挑戰嘅係你走唔甩噶啦，洪卓立，同埋我嘅美麗經理人 Kitty 媽，仲有知名監製 Johnny Yim，接受挑戰啦！我找數啦！